我有難嗰陣，你幫我渡過難關。而家你有事，等我幫你啊，俊朗哥，我哋係朋友啊嘛。朋友，我哋係朋友啊嘛。你話你陪我飲酒，自己都唔飲嘅，嚟。我飲醉咗，邊個睇住你啊？得，你唔飲我飲。你已經飲咗好多啦，唔好再飲啦。睇住我！唔好意思，我情緒有啲唔穩定。我明㗎，你醉成咁，不如等我送你返去啊！真係唔使啊，下次啊。多謝你今日陪我。你咁多嘢煩，我仲叫你出嚟，會唔會好阻住你啊？唔會啊，我都有嘢想揾你。係？你揾我咩事啊？點解會約我嚟呢度嘅？我上網睇過旅遊介紹咧，發現呢度同薩卡比亞附近嘅秀雅島好似㗎。嗰度有片白色嘅沙灘，啲水好清㗎，可以見到海底啲珊瑚，仲有周圍有好多樹。可以見到唔同層次嘅綠色，簡直就係世外桃源、人間天堂。你而家停咗，即喺香港咁唔開心，不如我陪你去秀雅島度散下心啦。點解你可以當乜事都冇嘅？你同凌烈係咩關係？我唔知啊。唔好諗住呃我。你同凌烈喺後頸上面嗰個紋身係一樣，呢一個款式咁特別嘅，冇可能係巧合。你竟然留意到？3年前，我幫你洗傷口嘅時候，我見過呢個紋身。之後我喺石谷同凌烈佢搏鬥嘅時候，我發現佢後頸個紋身好熟口面，所以我約你去酒吧嗰度，我要確認一次，我肯定我冇錯。原來嗰日你約我出去飲酒，唔係想揾我傾偈。係為咗睇我個紋身啊！特登戴口罩、cap 帽、黑超，誤導我殺劉慧芳嗰個人係你。仲要喺醫院個停車場度揸住架電單車，攞住把武士刀，一嘢劈落我心口度上面嗰個人，一定都係你。仲有引阿姜姐同馬頭去後巷嗰度開槍暗殺佢嗰個殺手，一定都係你啦。點解？你害我都算。點解你連子瑜都唔放過啊？劉慧芳係佢最後嘅希望，點解你連佢最後嘅希望都要摧毀？你良心去咗邊？你人性喺邊度？你有個人嚟㗎？我冇良心嘅話，你死咗2次啦！我同凌烈都係孤兒，喺薩卡比亞。我哋呢啲人一係就餓死，一係就靠偷靠搶。後尾首領執咗我哋翻去，訓練我哋做殺手。但係我哋就連豬狗都不如啊！為咗生存，我哋一定要殺人啊！你知唔知我第一個殺嘅係咩人啊？係一個大肚婆啊！點解佢要死啊？因為佢唔聽首領話，佢想偷走啊！我嗰陣時仲未成年噶。你係第一個當我人咁樣看待，係你令我人生第一次感受到溫暖噶。我一直都喺薩卡比亞度等你，希望有一日你可以帶我離開呢個地獄，但係你冇再出現過。你知唔知我有幾咁失望啊？我好同情你嘅遭遇，我知你亦都係身不由己，
你聽住，你想唔想有一個重生嘅機會？真係可以？你係咪會帶我走啊？好啊，我哋一齊走啊！逃走唔係最好嘅方法，自首，同我哋警方合作，緝捕凌烈同埋佢背後嘅犯罪集團，呢一個先至係重生嘅機會。你一直都係我嘅精神支柱，對我好重要。見翻你嗰陣，我以為又有希望啦。唔知你有個未婚妻，點解你要對我咁好，咁關心我？點解你要俾假希望我啊？我從來只係當你係一個朋友，我希望你可以有一個更新嘅機會。唔緊要，真係唔緊要噶。由呢刻開始，我哋重新嚟過，我哋可以去受下到啊！嗰度冇人識我哋，我哋可以幸福快樂過日子。咩都俾到你嘅人，我都俾到你噶。唔好搞錯，我淨係愛溫嘉莉一個女人，冇人可以代替到佢。唔係啊！既然夢想唔可以成真，咁我就摧毀佢啦！放低槍！放低武器！我咁愛你，你竟然呃我！之前係邊個有份陷害阿王？我哋原本想俾機會你嘅，係你唔合作咋？你而家放低槍，仲可以翻轉頭。就追！有！後面！不彈！警察，企喺度！為咗滅口，自己人都殺。喺佢哋嘅世界入邊，人命根本唔值錢。奪命提示已經上架啦 ！TVB Anywhere Love America 上架啦！北美嘅觀眾想即刻收睇，就快啲去下載下面呢個藍